嗱，我依家身後邊咧就係漁家王呢一間專係食中山脆肉鯇火鍋嘅餐廳。咁喺深圳都好多分店嘅，今次我就嚟到位於皇庭廣場地下佢哋嘅分店。咁交通都好方便嘅，會展中心咧 C 出口行過嚟啊，其實都係幾步路嘅事。佢哋漁家王咧其實係有個經典雙人餐喎，198蚊，仲有個三人餐啊，年年有餘三人餐298啊。呢個特價優惠，佢係脆肉鯇啊，最大條咧有成15斤重噶喎。門口呢個最大嘅養殖魚缸啊，原來可以同時容納到過百條嘅脆肉鯇喺裏邊噶喎。佢哋嘅脆肉鯇係嚟自中山自家嘅魚塘嗰邊供應嘅，每日咧新鮮到店啊。聽餐廳工作人員講啊，原來佢哋脆肉鯇咧係用蠶豆去餵飼噶喎。嗱，漁家王呢邊食魚有個5步曲噶喎。嗱，第一個步驟咧會先煮佢個米湯嘅喎，咁用咗礦泉水同埋大米煮成呢個米湯嘅。之後第二個步驟咧就會撈起啲米嘅，係啦，留翻個湯喺度嘅。第三個步驟就係落魚骨啦，喺米湯裏邊加入魚骨咧，再熬製成為火鍋湯底嘅。第四個步驟咧就係烚呢個鯇魚啊。嗱，喺火鍋之中咧烚佢嘅魚肉同埋魚腩等等魚嘅各個部位啊。最後就係煮鮮粥。咁會將頭先撈起咗個米咧，放翻入呢個魚湯裏邊，煮成一個鮮味嘅粥。嗱，調味料區我哋會見到有秘製醬油，呢度有黃豆醬、腐乳、蒜蓉、薑蓉，仲有秘製嘅辣椒醬。哇，食得辣嘅朋友可以加落去啊！仲有青椒圈、指天椒、沙茶醬、花生醬同埋乾葱嘅。仲有呢邊咧有香芹、蔥花同埋小青桔啊！最後當然唔少得就係芫茜啦，呢個位置咧都有擺到唔同嘅調味料啊，胡椒粉啊、麻油啊、花椒油等等，面咧仲會有生果同埋一啲涼拌小菜俾你攞嚟食嘅。唔知點樣去調味嘅話咧，呢度都有推薦嘅調味方法。呢個咧就係漁家王專用嘅調味料啊，推薦嘅食法。仲有呢個經典推薦嘅調味方式。如果你想食辣啲嘅調味料咧，呢度有個辣口推薦。如果你真係自問食得好辣咧，就可以跟住呢個去調啦。漁家王呢一間餐廳啊，有中山乳鴿食嘅喎，咁係滷水乳鴿嚟嘅。依家皇庭廣場有個限定優惠啊，賣緊9個9一隻咋。嗱，呢個咧就係個湯底，同埋有啲米嘅。陣間咧工作人員就會倒落呢個鍋底度煮啊。咁啊，餐廳工作人員咧就話啲大米就要喺呢個湯底度煮10分鐘嘅，咁陣間佢就會撈翻起噶啦。依家餐廳工作人員咧就要撈翻起煮好咗嘅米啊，因為最後咧要煮熟啊，個米咧就要撈起。工作人員依家咧就幫我烚呢個魚片啦，脆肉鯇魚片啊，咁都好快嘅啫，10秒左右啊。已經可以食得噶啦，所以依家天氣嚟食呢個脆肉鯇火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呢個脆肉鯇啊，煮好真係脆肉鯇就咁啦。但我咩都唔攞，就咁試下先。呢個脆肉鯇非常之爽脆，正啊！我就調咗個經典推薦嘅調味料啊，加咗啲乾葱啊、蔥花、芫茜同埋佢個秘製嘅醬料嘅。點埋佢呢個調味醬汁咧，係更加之好味嘅。依家天氣咧凍咗咁多嘅時候，食翻個脆肉鯇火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餐廳工作人員頭先啊，幫我加咗個魚骨落去。魚骨咧同我講啊，要煮6到8分鐘嘅。再同時咧都擺埋呢個手工現打嘅魚丸喺裏邊啊。魚丸咧就5分鐘嘅要煮，呢個咧就係手工現打魚丸啦，即係魚蛋啊，煮咗5分鐘就係咁嘅，即刻要試下先。嗱，咩都唔落情況下去食呢個魚蛋咧，都食到好濃郁嘅魚肉香啊，都好夠味嘅。嗱，魚骨咧，餐廳工作人員就幫我撈起咗啦。咁唔好諗住魚骨冇用喎，其實魚骨咧佢好多嘅魚肉喺裏邊嘅，都可以照樣食嘅。咁我點樣照樣食啊？咪點啲豉油食下咯。不過食呢個魚骨咧，真係要小心嗰啲骨啊，
雖然話啲魚骨好粗，但係都有機會卡住啲喉嚨啊，整傷自己口腔就唔係咁好啦。佢啲魚肉都好爽嘅，即係唔係話魚片先爽咯，係佢啲魚肉都爽啊！中意食魚頭嘅朋友咧，其實佢嘅魚骨都會有個魚頭俾你選下嘅。咁我今次呢個三文套餐啊，都有呢個冬瓜嘅喎。嗱，呢個咧就係冬瓜片啊，煮到腍晒啦，因為煮咗都10分鐘到啊。嗱，冬瓜咧都索咗個魚湯啊，所以咧食落去都會帶啲魚湯喺裏邊嘅。不過食嘅時候要小心啊，因為都幾辣口嘅。打邊爐當然唔可以錯過呢個肥友啦。咁啊，肥瘦都好適中嘅。嗱，依家天氣咁凍咧，打邊爐有個肥友係唔錯嘅。嗱，餐廳工作人員同我講啊，佢哋加湯底咧都係加翻魚湯喺度嘅。這邊要幫您把魚骨撈出來。嗱，雞咧就話要煮10分鐘，係啦。你想食得緊緻一啲啊，10分鐘。冬瓜就要煮8分鐘。餐廳工作人員都會得閒就過嚟睇下啲雞咩狀況啊。係啦，佢覺得 OK 就會幫我撈起噶啦，咁就可以食噶啦。基本上咧，呢度打邊爐唔使自己睇火啊，係餐廳工作人員都會幫你去煮啊。無論脆肉丸啊、魚骨，甚至係頭先講嘅文昌雞都係啊，佢會幫你煮埋落去嘅，幫你睇住火，咁就唔使擔心啊過生或者過熟就影響嗰個食物質素啦。咁依家餐廳工作人員就幫我撈起啲文昌雞出嚟啊。嗱，文昌雞就係咁啊，咩都唔點試下先。嗱，我覺得佢哋文昌雞都幾滑嘅嗰個雞肉啊。如果你想再緊實啲咧，就煮多幾分鐘就 OK 啦。魚生大生蠔，咁呢度半份咧88蚊嘅。睇到佢魚生大生蠔都真係好大隻啊！嗱，我攞一隻出嚟睇下先。嗱，呢個魚生大生蠔咧，哇，爆出嚟咁啊個生蠔。咁而家個餐廳工作人員咧，幫我落埋個生蠔啊。咁呢度半打嘅份量嚟嘅。2至3分鐘就可以食噶啦，呢個生蠔。嗱，生蠔啊，煮完就係咁啦。咁我個人都覺得啦，呢個生蠔都唔錯嘅，好值得大家點嚟食。這個煮多久啊？我們煮個6到8分鐘，把米煮開，然後收下水，完全就好了。哦，有原味可以嗎？哦，可以。冬菜頭先工作人員同我哋講啦，提鮮又美味啊！咁工作人員咧喺煮緊嘅時候都會攞個匙羹夾面嗰層油嘅，因為始終我哋頭先打完邊爐都會有層一啲油脂喺上面。咁啊，最後熄火咧，餐廳工作人員就會加埋啲芫茜落去呢個粥度嘅，攪一攪勻就可以食噶啦。嗱，個粥咧都煮得好結嘅，係啦，裏邊咧會吸咗啲魚湯嘅味道啦，同埋會加咗頭先講過有加咗啲冬菜啊、芫茜落去。嗱，個粥咧裏邊真係好重嘅魚味啊，因為頭先打邊爐嘅時候都加咗個魚肉啊、脆肉丸。再加上我頭先火鍋咧都煮咗個雪花肥牛同埋生蠔落去咧，所以都吸咗啲味道喺呢個粥底裏邊嘅。嗱，呢間餐廳整體俾我感覺都唔錯嘅，有2人餐、3人餐，甚至係唔同嘅優惠喺度嘅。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嚟皇庭廣場漁家王佢哋呢一間餐廳嗰度試下佢哋嘅脆肉鯇火鍋同埋佢哋唔同嘅嘢食。最後咧就想教大家點樣去呢一間餐廳。如果喺福田口岸出發，可以搭深圳地鐵4號線。搭2個站喺會展中心站就可以落車噶啦，車程大約7分鐘，而車費就係2蚊。提大家60歲或者以上嘅人士，乘搭深圳地鐵係免費嘅。嚟到會展中心站，我哋揾翻 C 出口，咁 C 出口呢就係皇庭廣場嘅範圍。之後我哋一直行，會見到右手邊有個門口嘅，咁我哋推開呢個門呢，就會見到今日我哋介紹嘅餐廳漁家王噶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啊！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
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